嚿粉搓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碌長佢。碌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就隻手咧就好似 W 型咁樣，喺中間搓長佢一條，搓長一條，搓長一條，搓長一條。咁你咧就要咧大，即係嗰個直徑你要均勻啲啦。你見到如果厚嗰啲你就拖下佢添啦。咁拖到佢咧差唔多時間咧，我哋就分開一嚿嚿啦。咁通常咧嗰啲廣東人咧就會搣咁樣搣出嚟咧，你聽到啪啪聲嘅。咁咪一嚿咯，一嚿咯。好啦，搣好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要咧揼啲粉落去撈勻佢啦，等佢唔會黐埋堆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會整一個好似馬蹄咁嘅形狀。頭先嗰個動作叫抽屜啦，而家咧我哋咧就整一個馬蹄嘅形狀咧，就類似咧麵包滾完咁樣。咁我哋嘅手咧就係咁樣，呢隻手咧就喺度轉，咁樣好似個馬蹄咁，即係目的咧就係令到佢咧等陣咧會鬆身啲啦，將個麵團鬆身翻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排翻好佢。